頂。懵撚，懵撚 Bobo，點解條梯？係唔夠梯。呢個懵撚火因，屌佢啊！加上呢個懵撚啊包仔啊，今日有靚胎啊嗱，幾撚靚！哦，屌啊！你睇側邊啲牙，睇撚住啊！哇！真係今日睇撚住啊！啊，屌佢啊！你睇我側邊啲牙同佢側邊啲牙差唔多咋，屌佢啊！今日睇撚住啊！呢架掂啊！呢架行先，呢架係啦，哇靚胎掂，係大家都未有得行過。喂嚟啊，懵撚！喂，執翻劑睇下先啊！好啊！哎呀！哇，執劑係啦，屌你啊！咁慢動作嘅喂，係Bobo執咗，係嚟輪到火因，哇！咁閪大級嘅！喂，執翻劑睇下先。做戲都要做一次啊！哎呀，個撚樣落到嚟先瞓喺度啲。誒嗱，係啊？咦？係啊，盡量加油。使唔使啊？話晒過氣堂主啊，要嚟幫手。喂，影晒影晒。係咯，咁撚順嘅，拉到圈啊！好似喺石屎路咁啊！勁啊！勁！點啊！哇死緊啊！嚟影住影住！哇，黐咗線啊！哇，發癲啊你！冇噶，都係左走右走去啊！邊個嗌幫手啊？Bobo 嗌幫手，即係如果幫佢咪即係睇佢唔起。係啊，雖則佢過氣啊，但係都係堂主。有鬼要幫手啊！邊個講？試下先啦。
輪遲先啊嘛，嗬。直落係咪？屌啊！總之唔話俾佢聽，飛落去就好。邊度直落？嗰度。屌呢度打手飛落去係咪？哇！你阿媽嘅化痰止咳啦！飛到過去，你都我受涼嚟嘅。嗱，嗰塊咪360啊，對正嘅呢塊。已經上咗第一個山頭啦。上唔上到添，冇問題啊。同埋呢度村，即係睇下點樣可以扮去嗰度，而家嗰邊，即係呢個隻口。啊！而家就係佢睇下呢個隻順，可以過到對面嗰隻最好。嗰邊今日開路團3條懵撚，仲要冇太。有得個仆街精個撚有。開路啊大佬，唔換條新牙仔點啊？嗰邊啊嘛。係呢個位。有冇嚼先？嚼我先執啊！嚼啊！嚟啊！執開2棵爛樹啊！嚟冇錯。玩啊！咁啊係，先人開路後人行。歪住未？嚇？出咗。出咗啊！呢個亞洲車陣。亞洲車神咁誇張？開咗啊！嗱，而家亞洲車神咧就準備上呢個位。喂，亞洲車神跌低咗。快叫你捉住啦！影相緊要嘛！啲樹仔阻唔到啊！有乜遺言？係死埋添，仲話冇？好，唔好喐。點解唔會喐啊？喺到尾嗰度啊，懵閪。講你老味係咩？咁咪得咯。屌，索落嗰邊。呢個嘢犀利呢條2010年胎巴。航天科技。誒，撳住啊！第二樣千祈唔好，可以唔影啊！第二樣千祈唔，呢件一定要影。攞專利嘅呢個。冇佢你都幾死。呢個9輝設計嘅。酸埋啲。啊，通常都係啲堂主啊、副堂啊咁樣。撳住呢種。就一定要練得一身寶叉好技術啊！係啊，西榮唔喺度啊，輪到9輝啊。